大家好，歡迎翻到嚟呢個 podcast。無論係搭緊車嘅你，做緊無聊嘢嘅你，洗緊碗嘅你，定係搭緊車嘅你，多謝你今日又翻嚟同我一齊傾下閒偈。今日呢，我哋會直接入主題嘅，咁啊，所以事不宜遲，我哋就開始啦。前情提要呢，就係我開始咗一個新嘅系列啦，就會每一個星期都會講上帝嘅形象同埋我哋嘅形象。應該話上帝嘅角色同埋我哋嘅角色嘅呢一個系列嘅，咁今日呢係呢一個系列嘅第二集啦。今日我哋會講一個上帝好常我哋會講嘅一個角色，就係爸爸啦。不過呢，我哋今日唔係淨係講上帝爸爸係爸爸嘅喎，我哋都會講埋我哋做仔女嘅呢個身份啦，同埋我哋會講下喺地上爸爸嘅形象係咁爛啊！即係好似好難可以掌握到乜嘢叫一個好嘅爸爸，乜嘢叫做與父嘅愛去連結。亦都有好多嘅家庭嘅詛咒啊，我哋成日都聽啦，即係一代又一代嘅詛咒。咁我哋可以點樣喺呢個破碎嘅充滿住破碎嘅父嘅形象嘅世界裏面，我哋可以見到盼望，見到亮光，見到醫治呢？希望今日呢個 podcast 可以為你帶嚟少少嘅思想同埋少少嘅醫治。咁啊，事不宜遲，我哋開始啦噃。嗱，我相信呢，唔信耶穌嘅人呢，應該都可以噏得出。就係如果要問大家，你講一個上帝嘅角色，上帝嘅形象，佢似啲咩啊？咁啲人都會話老豆咯，爸爸咯，即係呢個係好 common 噶啦，好朗朗上口噶啦，已經係好似 slogan 咁樣噶啦，係啦。咁當然佢又係即係我之前講過話，阿媽係女人嘅嘢，其實係啱嘅，因為阿媽真係女人，所以呢個都係同一個 logic，就係好似講緊廢話咁樣。啊，上帝係爸爸，但係其實佢係真係爸爸咯。咁而呢一個佢嘅身份呢，其實有好多嘢值得我哋去體驗、去經歷嘅，唔係淨係知道。我諗有好多人可以講得出好多有關父神嘅呢個位格、呢個角色嘅A B C D E 咁樣嘅描述啦、知識啦、經文。但係我希望可以即係同大家傾下偈嘅時候呢，可以帶大家有一啲嘅，即係讓佢貼近我哋嘅生活多一啲，讓我哋可以真係同佢建立一點兒嘅關係，同佢係即係可以經歷得到，真係從心而發講得出。我都真係覺得佢係爸爸，佢係一個好嘅爸爸。係啦，咁我哋嚟睇下少少經文先啦。咁我都即係上帝父呢一個呢，就唔係大家老吹出嚟嘅，亦都唔係教會亂咁噏嘅，即係有經文講嘅。例如係耶穌啦，成日都話主禱文第一句已經講我們在天上嘅父啊嘛，咁佢唔係話我在天上嘅父，你呢啲咁樣嘅普通嘅人，佢係話我哋喺天上嘅父，所以其實係咯，即係佢就係爸爸啦，但不過佢唔係地上所謂一個有肉體嘅父，佢係 more than that。咁至於點解呢個唔可以有肉體呢？我哋有一集可以又傾下，其實都幾得意嘅。可能上帝又係特登安排佢唔可以好似即係一個真係我阿爸咁樣有個即係世界的爸爸咁，但係佢有個形象，佢真係可以行嚟行去，咁係其實係為我哋嘅緣故，佢咁樣安排咯。係啦，我哋在天上嘅父啦，跟住馬拉基書咧，即係啲以色列人咧，滅咗國好耐噶啦，亦都係成個舊約最後一卷書啦，但係最後一卷先知書啦，都係就有啲人就同上帝就有啲即係有啲 argument 啦，傾偈，其實都唔止傾偈，係 argument 一個對談啦，一個有啲 tension 嘅對談啦，跟住之後佢就話藐視我名嘅祭司啊，你呢啲睇我唔起嘅祭司，萬軍之耶和華咁樣講，佢話。阿仔咧就尊敬爸爸，僕人就尊敬主人。我做人老豆尊敬我嘅人喺邊啊？咁即係當然好明顯嗰陣時啲人就即係唔係好聽佢講嘢啊，唔係好理佢啊，或者唔係好 care 佢咯，即係唔尊敬佢咯咁樣。係啦，咁呢度可以插一個小知識咧，就係爸爸嘅希伯來文咧係 Av 咁樣讀嘅 Av。
所以延伸落去咧，例如如果有睇我 shorts 嘅人應該知道咧，亞伯拉罕嘅希伯來文咧 Abraham 啦，佢個 Avav 咧就係爸爸嘅意思咯。咁後面個 Abraham 咧，後面嗰個橛咧就係解high 或者greatness 啊 high 啊咁樣意思，所以佢係佢個名係被高舉嘅父咁樣嘅意思咯。所以佢個名係好得意嘅，係啦。所以 Av 就係爸爸啦。咁我哋繼續落去啦，跟住箴言都有咁樣講㗎喎。佢話：哎呀，我仔啊，你唔可以輕看耶和華嘅管教，唔好覺得佢責備你好煩啊。因為耶和華愛嘅佢就會，即係佢會教你，會糾正你，就好似爸爸糾正佢愛嘅仔。咁呢度呢段説話，我諗即係資深少少嘅信徒啦，係或者如果你同上帝有一定程度嘅關係嘅話咧，其實都應該好身同感受嘅。對呢句説話就係住天父係嚟管教我哋啦，佢係真係好似平時啲阿爸咁樣，即係同我仔講：喂，其實你知唔知你唔可以偷嘢㗎？你知唔知你應該要點點點啊？你即係要洗碗啊，blah blah blah 等等等咁樣，係即係一個形象化啲啦，用地上爸爸去教仔，去話俾佢知有啲咩可以做，有啲咩唔可以做，點解你咁樣做係唔得嘅呢一個 context，呢一個互動去反映其實上帝係爸爸，其實佢都係差唔多嘅喎咁樣。咁不過呢個管教嘅東西咧，應該我會詳細啲去討論嘅，因為呢個係一個我覺得係一個好有筆嘅。我哋其實係好容易好有筆地了解呢件事咁。係啦，跟住路加福音呢個唔係喎，呢個邊度嚟㗎？總之係新約啦。耶穌都成日都講爸爸啦，總之，例如佢會話：唔好驚，你哋呢啲小群，即係你哋雖然係 minority，但係唔好驚，爸爸咧樂意將個國賜俾你哋。咁耶穌又講啦，佢話：我係道路、真理、生命。但係佢後面嗰句咧就係：如果唔藉著我咧，就冇人去到爸爸嗰度。咁樣啦。咁當然佢呢度講到耶穌同父嘅關係啦。咁呢個係又另一件事啦，即係另一個 topic，我哋有機會再講啦。咁總之頭先林種種由即係舊約到新約，其實都講到即係耶穌出現之前定耶穌出現之後，其實大家都 common agreement 就係上帝係父親嚟噶啦，其中一個形象係父親嚟噶啦。但係咁對我哋嚟講係乜嘢咧？即係耶穌是上帝嘅兒子呢個 OK take。咁以色列人，上帝同以色列人講：我係你老豆，因為佢哋唔一定當佢係老豆噶嘛，但係只不過係上帝有時候佢單方面地話我係你老豆，咁睇人哋認唔認佢啦。有時候咧，有啲以色列人真係當佢係父嘅，咁有一個咁樣嘅，即係個歷史係咁樣啦。咁但係嚟到今天啊，即係猶太教引申出嚟，後來生咗呢個即係東正教啊、新教啊、天主教啊、基督教啊，跟住再生咗唔同嘅宗派。其實我哋大家都會話，無論我係信即係有個教義有幾分歧都好，其實我哋 common agreement 都係上帝就係我哋嘅父咯。咁呢個對我真實嘅生命裏面，我可以點體現呢樣嘢咧？咁啊呢度就跟住落嚟我就講下天父嘅幾個形象啦。大家咧頭先有提及到嘅就係經文話：阿仔，你唔好輕看耶和華嘅管教啊，你唔好輕看佢嚟教你。所以頭先都提及啦，其中一個佢會做嘅嘢係乜嘢咧？爸爸嚟，佢會教咯。當然佢呢度嘅管教係管教同責備，可能即係兩個概念啦。一個就係一係我做錯嘢，例如我走出去偷我同學嘅嘢，或者走咗去打人哋一拳咁樣啦。咁天父可能會嚟教啊，其實你唔可以咁噶喎。咁到我長大成人啦，可能個個係唔會打人哋嘅，無啦啦。我諗你文明社會大家都唔會無啦啦咬人，或者你會去到長大成人啊，即係特別係講緊你都20零30歲啦。你如果我係會揼人嘅，其實即係你已經係有個 selection，就係如果我去到呢個年紀，我仲會係做一啲咁明顯嘅傷天害理嘅事咧，其實就
個人未必係好本身係一個好能夠受管教嘅人咯，有可能或者佢就係成個生命可能未必經歷過一個好 proper 嘅管教咁樣啦。即係當然有啲人會話，哎呀，有啲人係壓得就係管教太勁，壓到爆咗，所以先咁。咁嗰個我哋一陣間討論，一陣間會講到嘅。咁啊一陣間講地上嘅爸爸嗰一 part，我哋再講啦。咁但係 anyway，其中一個形象就係爸爸會嚟管教我哋。當然對成人嚟講就唔係一啲好明顯嘅傷害性嘅事情啦，可以係好多時候係內心嘅嘢啦，因為一生嘅果效係由我哋裡面嘅心發出。咁當然小孩子嘅時候，佢個思想，佢個所謂權力啊、能力啊，佢可以承載嘅嘢其實有限。佢可能衰極都係啲好明顯外顯嘅嘢，例如打交，例如偷嘢，例如講粗口咁樣。但係到成人嘅時候，好多時候上帝嚟管教我哋，或者佢同我哋講：喂，其實你即係雖然你咁樣即係你以為冇嘢，但其實係唔 OK 㗎，你知唔知啊？好可能都係啲內在嘅嘢咯，內在我思考嘅嘢咯，係啦。一陣間再 elaborate 啦。咁第二個就係耶穌有講喎，佢話唔好驚，你哋嘅父係樂意將個國賜俾你哋嘅。我個 point 呢個位咧，我就係想講樂意啊。樂意係我哋嘅上帝咧，係一個好樂意為我哋做一啲嘢嘅人嚟嘅喎。例如佢係好樂意，我相信佢係好樂意餵養麻雀啦，係咪？麻雀即係尚且天父養活佢哋不種不收。當然佢嗰個 point 佢唔係想強調喎，咁我哋都不種不收。其實佢係想強調上帝即係爸爸天父係一個好好嘅爸爸咯。He really take good care of us 咯。He really take good care of 我哋嘅 needs 咯，包括我哋生命、我哋外顯嘅即係實際嘅需要啦，亦都 take care 我哋內在、我哋情感、我哋關係、我哋對於 meaning of life 等類嘅需要啦。跟住仲有經文亦都講父親點樣憐恤佢嘅兒女，耶和華都咁樣憐恤敬畏佢嘅人喎。佢話我哋上帝會嚟憐恤我哋喎。咁憐恤呢個字係好難理解嘅，但係即係類似就係、如果有小朋友嘅人，或者如果我相信有養寵物嘅人，而你係當個寵物係自己仔嘅話咧，可能會容易啲明白嘅。咁我係冇養寵物啦，不過我喺我同天父嘅關係裏面，我都有一啲咁樣嘅體會，就係其實佢知道我哋就係孩子咯，孩子就係有限咯，即係個仔就係即係愛佢，但係都知佢有啲嘢做唔到噶啦，有啲嘢咧可能會搞錯咗，有啲嘢咧就唔知點算。其實佢係嗰種嘅憐愛，我諗。所以講到呢度已經好好喎，其實即係一個會教我哋嘅爸爸啦，咁好重要喎，因為有教養，我先至成長先健康噶嘛，我先至有嗰個我先知我前路點行噶嘛，我先知個 instruction 係點，我先知嗰個做嘢嘅原則係點，我先知個世界點 run 噶嘛。咁其實呢一啲係我哋生來就需要依靠嘅嘢。其實呢一個所謂會管教嘅爸爸嘅呢個形象，其實係好重要嘅喎。第二個就係佢嚟 take care 我哋，就像佢 take care 雀仔，就像佢 take care 大自然咁樣。其實呢個又係重要嘅喎，又係爸爸係即係當然以前就再強調多啲咧，就係爸爸就係養家啊，提供一啲好實際嘅供應啊。即係男性嘅形象通常都係咁樣。其實天上嘅父都係反映呢一個形象，係反映得好透徹噶咯，就係佢係嚟供養我哋嘅，供應我哋嘅，保護我哋嘅，俾一個將我哋擺喺一個屋企裏面嗰度係安全嘅，係我哋唔需要擔心係會缺乏嘅。不過當然啦，佢呢度有講個前提就係話又話憐恤嗰啲敬畏佢嘅人啦，即係如果你藐視佢，人哋離家出走咁，即係 that's another story 啦，係啦。然後佢又話：哎呀，我哋憐恤佢嘅仔女喎，因為頭先提及到嗰個話，父會供養啊、供應，其實嗰個有可能係可能有一個部分啦，係同責任係有關嘅，係同佢個
即係因為佢唔可以違背佢自己。如果佢係爸爸，佢就一定會履行晒爸爸嘅職責。佢唔會天賦係完全嘅，佢係唔會因為個仔唔配佢就咁我都唔撈啦，你都可以唔做仔，咁我都唔做你老豆啊！黐線，我點解要做老豆要做嘅嘢？咁現實世界可能我哋會有呢個感覺，即係我哋會有咁樣諗就係喂，咁佢都唔係做緊佢個角色應該做嘅嘢啦，例如仔女，咁我點解要做我嘅角色應該要做嘅嘢咧？例如爸爸，例如係就係供應啊、愛啊、關心啊咁樣。咁但係天父，我相信啊，我自己相信就係佢自己話佢自己係父，其實佢係唔會違背呢樣嘢噶啦。所以佢無論如何，就算我哋係真係所謂浪子，係咪？其實父都會仍然繼續做緊一個父會做嘅嘢咯。咁但係咧，我覺得上帝唔係一個機械人咯。即係如果我頭先咁樣講，好似講緊上帝就係父，就係一個名為父嘅機械人，好似 ChatGPT 咁，你入咗個 order 落去，佢就係咁樣 run 噶啦。總之父嘅呢一個 system 就係會咁樣 run 噶啦，佢就係會幫你，佢就係會關心你，佢就係會 forever 都係嗰樣嘅老豆。咁但係好明顯唔係啦，上帝係會有傷心啦，佢會妒忌啦，佢會唔開心啦，佢會覺得好唉，點解你哋會咁㗎嘅嗰個所謂後悔啦。所以呢一句經文就有關鍵，就係話上帝會憐恤咯。憐恤係一種心態嚟嘅，佢唔係一個行為嚟嘅，即係佢係一個心態，但係個心態可能就引申到去佢嘅行為。而呢一個心係講緊爸爸有個憐恤嘅心，我唔係淨係因為，亦淨係因為唉我係你老豆，我逼住要咁做，而係佢個 heart 係真係一個爸爸嘅心咯。就好似浪子回頭嗰個故事咁樣啦。不過我要呢度要插一句，就係浪子回頭嘅故事，我諗信徒成日都聽，但係其實有時候我哋冇我哋想象中咁浪子嘅，即係不過呢個陣間再講，係啦，即係就算我當你真係衰到好似浪子咁樣啦，做齊晒所有你唔應該做嘅嘢啦，哇！即係唔翻教會啊，跟住仲要翻教會台啊，跟住之後哇就指住個天鬧上帝啊，即係我當你喺祈禱度講粗口啊，跟住行奸淫啊、偷嘢啊、等類嘅，即係做晒啦。天父擺浪子回頭嘅故事喺度，就係講佢仍然迎接你，佢仍然係爸爸，但佢唔單止仍然做緊爸爸做嘅嘢，例如佢仲會 keep 住個仔件衫啦。佢會喺門口等啦，佢盼望個仔翻嚟啦，即係個仔翻嚟之後，佢仍然係唔係當佢僕人啦，當佢仔啦，而係佢唔單止係行為，係佢有一個爸爸嘅心咯。佢會企喺門口望啊，我個仔幾時翻嚟？佢仍然裡面係覺得呢個係我個兒子啊，嗰個係一種情感嘅連結，係好，其實係好感人嘅。係我最近咧睇咗一套動漫叫做《地》啊，地好好睇。佢其實成個 story 係講地球嘅即係地球嘅運動啦。然後佢帶出咗好多嗰個時代嘅信仰嘅思想同埋迷思，引嚟好多好多反思嘅咁樣。咁但係如果有睇過嘅朋友就會明我講咩㗎啦。成個故事裡面咧有一個反派咧叫做 Novak，咁佢係一個殺咗好多人，因為以上帝嘅名做咗好多其實係好傷害人嘅嘢，例如佢殺咗好多人啦，將好多人判死啦，等等啦咁樣。咁但係佢有個女咧，係最後係所謂加入咗佢嗰個故事裡面所講嘅異教啦。跟住呢個爸爸就 lost 咗個女，但係其實佢個女唔係加入咗異教，佢個女正正就係揾到上帝嘅真理啊。但係佢阿爸唔知。成個故事裡面咧，呢一個 Nobuku 嘅人咧係一個反派嚟嘅。你睇到，我諗你係睇到尾嗰幾集咧，都會仍然覺得呢個人係一個反派，仍然覺得佢係好乞人憎，同埋佢好黐線，甚至係有一種覺得，即係佢個女被判，所謂佢個女出事嘅時候，有一種係啦，即係
有一種喂抵你死啦，你自己咁樣去到傷害殺害一啲追尋真理嘅人，你以為你自己擁有真理，但其實你最後你個女就出事咯。只不過睇個故事睇嗰套戲嘅人就知道，其實佢個女最後唔係出事，即係有其他嘅伏筆咁樣啦。咁我唔劇透啦。但我想討論嘅就係咧，嗰個故事裡面咧，一個咁樣嘅反派嘅爸爸咧，佢係我成個故事裡面喺我裡面留下最深印象嘅一個角色，因為佢一開始係我最唔中意嗰個角色，我覺得呢個老豆係一個好 fail 嘅老豆啦。但係去到最尾佢攬住，即係佢攬住佢個女嗰隻手斷咗嘅手，佢嘅手摸住佢塊面，然後佢話即係如果我係錯嘅話，我求你原諒我。佢祈禱同上帝講，如果係我錯，對唔住，我求你原諒我。但係唔好搞我個女，我求你俾我個女可以上天堂咁樣。哇！我其實真係好震驚，因為我去到中途咧，我最中意嗰個角色唔係佢，我最中意嗰個角色係俾人燒咗隻眼嗰個角色。嗰個其實最接近真理嗰個神父，但係我去睇到最後佢嗰個同天父嘅 cry out on， 我係一個衰人啊，但係我個女，你可唔可以俾我個女上天堂啊？我個女係無罪㗎咁樣，而佢係即係我嗰陣時係瘋狂流眼淚啦。我覺得喂，呢個爸爸呢個就係爸爸嘅愛咯，即係呢個就係爸爸嗰個心啊。其實因為佢個女係離開咗佢好多年㗎啦，其實佢到佢好老嘅時候，佢冇嘢可以為佢個女做，因為個女都唔喺度，佢以為佢個女死咗。但係佢嗰個 father's heart 啊，係佢到最後佢死嗰一刻，佢仍然係諗緊，佢唔係話我錯啦，所以你俾我上天堂。佢係話我錯啊，所以你可唔可以俾我個女上天堂？求你饒恕我嘅罪，同埋俾我個女可以得着天國。咁嗰個係一個心懷咯，嗰個係一個 heart， 係一個去到 at the end of his life， 佢 cry out 緊嘅係對佢女兒嘅愛咯。哪怕佢祈禱，佢覺得佢已經站緊喺上帝嘅面前。咁有機會我將來可能做一啲影片講地同埋基督信仰嘅，即係我有啲乜嘢作為一個信徒有啲咩反思，係好好睇嘅。但係即係我想講嘅就係呢個就係爸爸嘅心啊，唔係淨係行為啊，係個 heart 啊，係個 heart of 我係諗緊我嘅仔女，我想佢好，我係唔係好緊要嘅，但係我裡面就淨係 carry 住你咯，仔女咯。咁我係真係好感動，同埋我自己咧睇完呢套戲咧，我第23定22集嚟嘅，應該係嗰集佢抱住佢個女同天父，即係抱住佢個女嘅手同上帝講即係祈禱。我係睇咗好多次啦，同埋我自己之後都有同上帝有個 conversation，就係呢個係你嘅，即係呢個係你嘅心懷咯。哪怕係喺一個創造嘅故事裡面嘅一個反派嘅角色，佢都可以呈現咁樣嘅父愛。咁上帝嗰個父愛個感動係何等嘅大咧？係可以叫，如果我睇呢套戲，我被嗰個反派嘅父愛感動流淚，咁天父嘅父愛係可以讓我流幾多公升嘅眼淚咧？係咯，咁所以呢個係即係天父嘅形象啦。咁你聽到我頭先講嘅都係 positive 嘅嘢嘅，個 point 咧唔係我想 sell 大家入教，或者我要即係約定俗成一定要講好嘢，而係我相信呢個係真理咯。但係當然啦，我係好理解咧。因為我成日都聽，或者我自己都曾經有一段時間諗，就係講真啦，上帝你做老豆真係唔係一個好好嘅老豆咯。成日都聽話噶嘛，舊約啊，嗰個上帝真係好鬼暴力，即係如果要應徵一個人做 Sugar Daddy，
或者我要認證一個老豆做個老豆，可能未必會揀上帝係嘛？所以跟住落嚟咧，我哋討論就係爸爸嘅 negative side 啦。咁當然唔係上帝噶啦，係呢個世界啦，係地上噶啦，係我哋嘅爸爸，甚至係我哋自己啦。父親嘅破碎嘅形象啊。我係上一集我都有講過咧，我曾經有聽過啲人講見證咧，講佢點樣修復同父親嘅關係，即係同天父嘅關係咧。有啲人會講話，信耶穌嘅時候咧，即係好認真信耶穌，或者係好經歷到上帝係對佢嚟講，上帝好重要噶啦。但係佢冇辦法可以同天父講嘢咯，可以同耶穌講嘢，聖靈感動，聖靈同我傾偈，冇問題。但係你唔好同我講嘢咯，老豆，你唔好用天父嘅口吻同我講嘢，我都唔想見到你。有啲人係即係分享到係好，你真係 feel 到係 from the heart，from the bottom of the heart 係一定係同爸爸呢個形象係有啲事，所以會講呢番說話。而我係好明嘅，因為我自己都係走呢個歷程嘅。我自己如果即係三位一體。當佢各三嚿啦，係嘛？3個位格，我最開始最能夠接觸到嘅其實係耶穌啦，因為佢講道啊嘛，容易啲 relate 啊，容易啲即係picture 都有個人，同埋佢有啲嘢即係佢真實 record 都有字講咗，咁我都我有陣時都覺得呢個人講嘢好得意啊，好特別啊咁樣啦。跟住聖靈啦，即係你經歷聖靈嘅時候，發現咧佢唔單止係一種。我覺得唔係淨係感覺嚟嘅，有一種喺靈裏面有一種狀態，有一種 substance，有一個存在咁樣。跟住後來又發現其實佢會講嘢喎，佢講嘢把聲係幾溫柔嘅喎，有一種嗱，我唔係要分男女啊，但我覺得聖靈講嘢有一種少少女性嗰種溫柔嘅感覺嘅。係啦，當然男仔都可以好溫柔啦咁樣。然後最後我花咗好多年嘅時間係去處理我同咪處理嘅，即盡心或者去復和我同天父嘅關係，因為從起初已經好難，所以以下呢番說話，以下呢一段嘅分享呢，其實係好想特別，如果你係同地上嘅爸爸係有好多瓜葛嘅。你係對爸爸呢個形象咧係好 handicap 嘅，你覺得即係未必係你想咁啊，但係就係一講起爸爸就會有情緒，一講起天父就會覺得只能夠停留喺知識嘅層面咯，即係你唔好叫我同佢傾偈啦，即係你唔好叫我感受啦，真係好，你唔好叫我感受佢。如果呢個係你嘅話咧，我希望以下呢段說話。呢段分享可以幫你咯。我咧睇聖經嘅時候咧，我成日都覺得咧嗰啲爸爸咧，即係嗰啲老豆，全部都好鬼 fail 嘅。其中一個係大衛啦，咁我係特登講大衛先嘅，因為大家通常都會即係都唔係嘅，都係因為想 focus 講佢係就算軟弱，其實上帝仍然覺得佢好，仍然愛佢啊，仍然揀佢啊，咁嗰個係一個好複雜嘅原因嚟嘅，因為上帝唔係講緊認同佢所有嘢，或者係講緊你做咗咁多好事啊，你又咁愛我啊，咁好咯，咁我隻眼開隻眼閉，你做嗰啲衰嘢又殺人啊，又即係又淫亂啊，咁嗰啲唔緊要啦，咁其實唔係咁樣嘅意思嘅。不過上帝當時係討論緊喺成個國家，佢講緊係一個王嘅素質。或者一個跟隨佢嘅人嘅素質，佢話 at the end of the day， 我接納呢一個你，上帝係唔會以有罪為無罪，以無罪為有罪，佢唔會咁樣嘅。爸爸天父唔會咁，係啦。咁但係所以我就特登舉大衛呢個例子啦，即係佢好似好 perfect 係咪？好似好愛上帝嗰個風評好好喎，但係其實佢係超 fail 嘅，作為一個老豆。你諗下，如果嗰個我老豆。坦白講，如果大衛係我老豆，其實我真係唔會 respect 佢咯。淨係你出軌嗰單嘢都夠啦，係嘛？你唔好話俾我聽，
因為你一心即係你作好多歌，跟住你打算起聖殿，所以你覺得 OK 啊？係唔 OK？我相信上帝都係覺得唔 OK，只不過即係咧，點解佢對大衛個評價係好啊？係點樣啦？我哋有機會再講。咁但係我覺得理性而言，佢有殺人有性，其實係唔 OK 咯。我唔會 respect 有個咁樣嘅爸爸咯。跟住再數喎，如果你話 ancient 啲嘅，成日嗰個係邊個個父？突然之間唔記得咗添。以東唔係以東，以東係以掃嚟嘅。亞捫人定係摩押人嘅祖先啊？羅德啊，羅德同佢哋兩個女嘛。羅德又係，我覺得佢做老豆又係 fail，因為其實佢本身個人就有少少即係唔應該咁講嘅，應該係話即係佢都唔係一個好親近上帝、親近得好好嘅人，所以佢嘅選擇多多少少都會有啲怪咯。而你見到佢個 family 其實都係好去到一個好慘嘅地步，去到最後係要兩個女迷暈咗佢，又咪迷暈嘅，即係佢兩個女要喺山窿裏面讓佢爸爸總之瞓覺，跟住之後同佢發生關係，為佢留後咁樣啦。呢啲又係睇到好覺得啊，真係啲爸爸係點解咁嘅咧？咁樣咁聖經裏面都有啲好嘅爸爸嘅，當然例如亞伯拉罕啦，我覺得佢係一個好好嘅爸爸嚟嘅。可能做老公有少少淆底，爭啲將個老婆送咗俾法老，但係嗰個係可以理解，因為法老喺亞伯拉罕嗰個年代係好權勢好大嘅，真係好犀利，係好勁嘅一個存在嚟嘅咁樣。仲有其實仲有好多你認真啲睇聖經裏面好多嘅爸爸係我哋現今都能夠 relate 咯。如果係即係活喺一啲即係嗰聽眾嘅家庭係對於父親呢樣嘢，但或者對於家庭係覺得有好多唔如意，覺得有好多傷害，有好多唔明，有好多糾結。其實聖經裏面有好多人嚟睇嘅時候，應該好可以 relate 啦。例如大衛個爸都唔係一個好阿爸嚟嘅，大衛阿爸唔記得咗佢，但係大衛個仔，大衛自己個名係好，即係好好嘅個名嘅意思。大衛個名係David 咧，係被愛嘅意思啊，即係有人有睇雅歌嗰個良人咧，個名叫做 Dodi 啦，其實係同一個 root 嚟嘅，就係被愛的蒙愛嘅人啦。咁但係我唔知點解佢個名係改被愛嘅，但係佢老豆係可以唔記得佢，跟住佢啲阿哥係可以藐視佢啦。Anyway 係啦，所以我哋可以嚟知道，其實從古到今，我哋都相信天父係父嘅形象，但係喺地上我哋都會有好多好破碎嘅破爛嘅父嘅形象啊！即係而家成日都有句説話，即係有句好似好 mean 嘅，我覺得呢句説話，但係即係話想生仔就考牌啦，就係唔識湊就唔好生啦咁樣，即係有啲咁樣嘅就係因為發生咗一啲可能好即係見到嗰個家庭或者嗰個父嘅形象係咁破碎嘅時候，就會覺得好忍唔住就會有呢一啲咁樣嘅comment 出咗嚟，其實係講緊一種難過，我諗背後係講一種難過，一種失望，覺得見到呢啲嘅破碎，覺得係好唔開心咯。唔知呢個係咪你啦咁？咁但係我都必須要講啦，即係頭先提及到除咗亞伯拉罕都係個幾好嘅爸爸之外啦，其實佢個仔以撒，sorry，都係好嘅爸爸嚟嘅喎。其實我相信佢哋都同利百加都湊兩個仔湊得好好啦。不過佢兩個仔性格就比較即係幾有性格，跟住後來就即係當然因為佢哋嘅性格嘅緣故，佢哋經歷嘅緣故，即係我哋先出現到以色列國啦咁樣。仲有
至於雅各係咪一個好爸爸咧？我哋就唔知啦。我哋淨係知對約瑟嚟講咧，佢應該係個幾好嘅老豆嚟嘅。但係佢對其他仔，佢係咪一個幾好嘅老豆咧？我唔知啦。如果你嘅家庭裡面你係所謂不被偏心嗰個，而你有個仔，你有個兄弟姊妹，佢係被偏心嘅，可能你會覺得雅各唔係一個好老豆喎。又但係如果你可能喺屋企裡面經歷盡爸爸嘅愛嘅話，可能你會睇到，雅各係一個好好嘅爸爸喎。即係我相信呢個世界都有好多爸爸係愛自己嘅仔女，就像雅各愛約瑟咁樣嘅咁樣啦。係咯，聖經裡面有唔好嘅好破碎嘅爸爸，但係都有啲好好嘅爸爸。例如另一個約瑟又係啦，耶穌爸爸都係好，佢係好好嘅老公同埋好好嘅爸爸添。佢一定係好 take care 耶穌啦，同埋佢對 Mary 係佢有冇，即係佢又尊重佢，又相信佢，又虔誠，又聽天使嚟同佢講嘢，其實係又係啲好好嘅好敬畏主嘅爸爸啦。現今嘅世界其實都係嘅，有唔好嘅爸爸令到我哋好破碎，亦都有好嘅爸爸。可能你身邊有啲人，佢係好容易可以 relate 到自己同天父嘅關係。我身邊都有個朋友係嘅，即係佢係好能夠即係好似大家會講一啲同天父之間嘅 struggle 啊，例如唔係好經歷到佢嘅愛啊，例如唔可以同佢講嘢啊，例如會覺得佢對自己唔好啊，唔知佢諗緊乜嘢啊，好擔心係咪要用成就嚟取悅天父啊，好似呢啲 struggle 佢係冇咁樣嘅，又或者好少咯，又或者個程度低咯，即係有咁樣嘅人。咁我覺得我就係覺得，我睇到啊，即係古今都係。神都係神，其實佢都係冇變嘅，上帝係冇轉動嘅影兒，而古今都係有實地上係有好老豆，有唔好嘅老豆。咁呢個已經好同唔好，其實係有啲比較，我相信係客觀嘅嘢嚟嘅。因為有啲例如你暴力啊、奸淫啊、唔負責任啊等類嗰啲，其實係上帝都唔喜悅噶嘛。嗰啲唔係因為佢係爸爸，所以就可以 OK 啦。唔係因為父權。就所以 OK，上帝係唔會咁樣講嘢，佢真係一個公義嘅主咯。但係無奈即係世界就係會有咁樣嘅，會有呢又會有好嘅，又有唔好噶啦咁。當如果我生在個家庭，我係不幸啊，係唔好嗰邊嘅，阿爸係冇讚過我一句嘅，唔讚仲要好多好彈嘅，例如即係呢個 Asian parents 就大家成日講笑，即係而家你睇 meme 睇 real 其實都好多，但係其實就係好慘嘅。你諗下嗰啲 meme 同 real 點解咁多人睇啊？佢仲要即係有 stereotype on 呢個 Asia，其實佢係一個 stereotype 嚟嘅，但係大家係冇覺得呢個係一個歧視嚟嘅，係因為大家有共鳴噶嘛，而且係有大量嘅人有共鳴噶嘛，所以。我深信其實即係多多少少我哋都會經歷父親形象嘅破碎咯、破損咯。係如果你冇嘅話咧，咁我即係我覺得係一種好大嘅盼望咯，話俾我哋知呢個世界可以有接近完全一啲嘅、完整一啲嘅好嘅爸爸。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如果我係面對呢啲破碎嘅時候，我信耶穌啦，咁我點算呢？如果我話信仰係我嘅盼望，而上帝係天父，係一個好古老，係一個好阿媽都係女人嘅一個好 foundation 嘅一個 belief 嚟嘅，一個其實都唔係 belief 係真理嚟嘅，咁。好似離我好遠喎，因為我屋企好破碎喎。哇！我真係好唔中意我老豆喎，我真係真心覺得老阿爸係就係會帶嚟好多批評嘅，就係唔肯俾嘅，就係好唔樂意嘅，或者係好懶散嘅，或者佢係如果有啲人喺屋企，可能佢係帶嚟虐待嘅，佢係總之唔係好 loving 啦。或者佢嘅管教唔係出於愛啦，或者佢 absent 嘅，佢唔 take care 嘅，
等類嘅破碎，面對住 carry 住呢啲嘅破碎，其實唔係淨係講緊爸爸嘅形象破碎啊，係講緊作為仔女嗰個形象都破碎啊。因為嗰個係一個好似一個 puzzle 咁樣咧，係一個雙向嘅嘢嚟㗎。因為即係我上一集都有提及過，以跟住落嚟嗰一集，我講上帝嘅角色咧，佢一定有一個相應嘅角色。例如天父嘅角色咧，相應角色一定係仔女㗎。例如上帝係審判官呢個角色咧，一定要有被審嘅人你先對立，所以其實佢係一個兩個半圓拍埋嘅一個圓嚟㗎。咁咧，我唔套天父先啦，套地上嘅父親。其實佢嘅父親形象有虧損咧，好似一塊鏡咁。另一邊仔女個形象，我做仔女其實一定有虧損咯。即係無論我諗住點樣去做好嘅仔，其實都係有虧損。我舉一個例，如果嗰一個爸爸佢係好崇尚成功嘅，即係呢個好 common 啦，係咪？你要成功，你要出名，即係成日嗰啲Asian stereotype 就係話你要做醫生。你點解咁多怨言㗎？我喺你呢個年紀嘅時候，我都唔知經歷咗幾多嘢，blah blah blah咁樣啦。咁有個仔，可能佢想做一個好好嘅仔女，佢就係 agree on 呢樣嘢，and then 佢 work hard on 呢一個 idea 咯。就係我努力成為名成利就，我亦都唔發怨言。但係呢個係咪代表佢就係一個好嘅仔咧？我唔用好呢個字，係咪代表佢就係一個所謂接近上帝一開始所創造仔女應該有嘅嗰個角色咧？呢個係咪好好地做緊仔女呢個角色咧？其實我覺得唔係，佢係有好大嘅虧損嚟嘅。仔女係 suppose 即係上帝嘅創造裏面，仔女係 suppose 係被愛啦，去經歷父親嘅管教啦，但係唔係羞辱啦，唔係 comparison 啦，去經歷被塑造啦，被餵養啦，帶領啦，去經歷去經歷佢嘅自由，佢嘅選擇啦，instead of controlling 同埋一啲即係思想限制啦，一啲道德限制啦。咁你咁樣 compare 嘅時候，呢一個盡力去做爸爸眼中嘅好嘅仔女嘅呢一個仔女嘅形象，其實一拍上天父嗰度，其實好有虧損喎。但佢嘅虧損唔係源自於佢唔想做個好嘅仔女，佢嘅虧損係源自於佢個另一個 part，佢仔女嘅呢一個角色嘅另一個 part，即係佢爸爸嗰個角色，其實係好有虧損。所以你跟住你又倒模咁樣倒落去，好似 DNA copy RNA 又再即係繼續延續落去咁樣，就係破損嘅模，半個模生出另外嗰個仔女嘅模，然後一路嗰個破損就會咁樣延續落去，延續落去，延續落去，每一個半圓都會係破碎嘅咯。咁呢一個破碎其實係好讓人難過，係好讓人難過，覺得好似係好 hopeless 啊，hopeless 到一個地步，有啲人就選擇就係我 cut off 呢樣嘢咯，即係我唔重視呢樣嘢啦。甚至有啲人會話，就係會去到就係耶穌聖靈有呢兩個 part 夠啦，80%耶穌聖靈，20%天父就得啦，有限度地接觸就得啦，有限度地認識就得啦，我背得出嗰啲有關你嘅經文就得啦。你唔好再同我討論你係我老豆呢啲嘢咯，你亦都唔好同我講我愛你啊，我為你好啊呢啲嘢咯。但係我覺得我理解呢個 pain 啊，但係我覺得呢件事好可惜啊，好可惜，因為我真心地覺得天父係一個好嘅天父咯。而嗰個破損咗嘅半個圓，如果我今日作為仔女，我嗰半個圓係爛嘅，咁唔同人破損嘅程度又唔同啦。但係
可以修復咯。咁電腦都可以攞去廠度整啦，係咪？即係 Apple 電腦有 Apple Care 可以整，最多俾錢啫，係咪？煮飯個鑊燶咗都有啲神奇方法，有啲主婦嘅智慧或者有科學幫助我哋去修復佢，好似立立令變成新嘅一樣。考衰咗個 grade 都可能有下一次有機會，我哋可以修復翻個 GPA。其實呢個世界係充滿住破損，使用咗破損修復。可能我哋人嘅破損唔能夠同電腦嘅破損或者鑊嘅破損啲消耗品做一個對比，因為嗰種賦予仔女形象嘅破損係好多時候係同罪有關嘅，或者係同傷害有關，或者甚至係同信仰有關。但係個盼望係佢係可以修復咯。所以講到嚟呢度，天父嘅形象係好好喎，慈愛，喺我哋需要嘅時候佢會嚟教我哋，做錯嘢嘅時候佢會嚟糾正我哋，可能我哋唔好再行錯路。好 loving 嘅，佢嘅心裏面係 carry 住，成日都諗住仔女，成日都即係愛，一種好深嘅父愛嘅情感。但係地上嘅爸爸，可能佢哋嘅爸爸嘅爸爸嘅爸爸，可能就係咁樣一個又一個半個冇咁樣繼承，又繼承又繼承落去，一路破碎咗好多年，嚟到我哋今日，今天嘅我同你開始諗呢樣嘢啦。好似呢個破碎嘅父嘅形象喺地上，呢一個爛到爆嘅爸爸嘅形象，同呢一個天嘅靈形象，真係好似地與天與地好離地啊！但係我想討論嘅就係父與我哋同在，佢係唔離地咯。如果今日你心裏面認為天父係好離地嘅一件事咧，我希望嚟緊啲日子會有一啲嘅邂逅，有一啲嘅經歷，讓你可以有一個唔同嘅諗法。希望有一日我哋都能夠經歷天父係好啊，天父係好啊。先唔好講經歷住，先了解就係天父真係好好咯。佢唔係嗰個會係咁鬧人啊，要我搣到好多 mission 啊，用大使命嚟勒索我啊，用我返唔返教會嚟勒索我啊，每日就係問我你做晒嗰啲要做嘅嘢未呀嘅神咯。佢係嗰個會為我哋預備筵席，會分家產俾我哋，會管教我哋，會擁抱我哋，會為我哋流淚，個心會為我哋而跳嘅一顆心咯。所以我係咯。咁至於點樣去修補咧，我覺得好簡單，就係我有3個方法嘅。我自己經歷咧有幾樣嘢。第一就係唔好 ignore 佢咯。當我哋尋找我哋嘅時候，唔好 ignore 佢咯。如果你話上帝冇尋找過你嘅話咧，即係天父冇尋找過你嘅話咧，我係 highly 懷疑係有可能係你太 painful 而你 ignore 咗佢咯。係成日都聽嘅，即係其實上帝一直都尋找我哋，但係我哋 ignore 咗佢，唔係想話人啊，而係講緊一個狀態，就係即係當人真係好受傷，或者佢真係好想 cut off 呢樣嘢喺自己生命裏面嘅時候，係真係可以，係真係可以內心係可以斬得好徹底咯。所以我嘅經歷裏面話俾我知就係唔好 ignore 佢咯。
唔好 ignore 佢之外，仲可以進一步就係可以 sense 下上帝有冇帶嚟一啲 signal，天父爸爸有冇透過唔同嘢俾啲 signal我哋一啲日常嘅小幸運啦、小確幸啦，一啲人嘅説話啦，一啲戲啦，我自己係嘅，成日即係主係成日 through 戲去打動我裡面嘅，特別因為即係關係呢啲嘢係好講情感咧，我有陣時覺得戲劇啊係好好嘅方法，好嘅渠道嚟打開我哋嗰個封閉咗嘅心。第二就係唔好吝嗇同佢鬧交咯，因為咧，當我哋有個破碎嘅影像嘅時候咧，我其實好容易會覺得佢係唔好咯，即係你都係想我做嘢啫，其實你都係 care 我帶到幾多人信耶穌嘅啫，其實你都係 care 你嘅國嘅啫，其實你真係有咁 care 我咩？或者你真係有咁 care 我嘅夢想咩？我唔知你有冇曾經諗過呢啲問題，又或者你可能已經被教化到一個地步，係你根本唔會諗呢啲嘅問題。但係你被教化到唔會諗，同呢樣嘢從來冇出現過喺我哋生命、我哋嘅心裡面咧，係兩樣嘢嚟嘅。上帝要嘅、天父要嘅係一個真誠嘅心咯。佢係中意聽人講真話㗎，所以你發現佢其實成日同人傾偈㗎。如果唔係，點解有先知出現呢？如果佢係唔中意同人傾偈，唔想講嘅，唔使 through 先知同人講嘢啦。佢即係你可以話，先知只不過係一種 notice 嚟嘅啫嘛，唔係嘅，其實係好多 conversation 㗎。你睇到上帝好多 conversation，同埋成日俾人揀嘅。如果唔係，點會有以巴路山同埋即係佢哋立約嗰兩個山咧？我成日話約珥書就係最明顯嘅啦。約珥書成唔係約珥書馬拉基書，成個馬拉基書都係 conversation 嚟嘅。當然上帝即係比較多所謂指控啊，質問緊佢哋，喂，你哋覺唔覺得你哋自己咁樣有啲衰啊？你知唔知點解你哋咁不濟啊？你有冇尊重過我啊？等等啦咁樣。但係其實我想講嘅就係喺我嘅經驗裡面，同埋我睇聖經我見到就係上帝係中意同人傾偈咯，佢中意同人一齊咯，佢爸爸係好中意同人對話嘅，甚至佢好歡迎你發問嘅。我講其中一個經歷就係我試過黐住佢講，我同佢講，其實你 care 你嘅國，即係你唔 care 人咯，你 care 你嘅國咯，你 care 啲事咯。咁我唔係想特登，我唔係褻瀆聖靈，我唔係褻瀆父神，而係我同佢講真話，就係我身邊發生緊嘅所有嘢，我嘅經歷，我被教出嚟嘅，我 receive 緊嘅 teaching，同埋我 receive 緊嘅教會生活。All of the things 話緊俾我聽，你係一個咁樣嘅爸爸咯。咁你有冇嘢要回應啊？而當然佢回應咗好多嘢啦，所以最後今日我就會有今日呢個我去話天父係好好咯。仲有最後一樣，除咗講真話同埋盡力去唔好 ignore 佢，去 sense 佢，去敏鋭佢多一啲同在，敏鋭多一啲佢講嘅嘢之外咧，就係特登製造一啲時間同佢一齊咯。我有一段時間咧，我自己靈修嘅時候咧，我係唔係睇靈修書，亦都唔係睇聖經㗎。咁當然咧，即係可能有啲教會聽落會覺得啊，咁樣係唔可以啊，好taboo啊。非常時期有非常時期嘅做法啦。我只可以話，我嗰一啲時間，我個重點其實係我想同天父講嘢。有陣時好似鬼打牆咁，你唔知你係咪聽緊上帝講嘢嘅。但我相信，如果你本身係同上帝關係好好，或者你屬靈體驗好多嘅，例如你係即係你所謂咁本身都聽到神講嘢㗎啦，或者你本身同上帝嘅互動都係唔係咁機械式啊，唔係成日都要 through 有個中介，或者成日都一定要 through 信件啊經文咁樣嘅話，其實就會容易啲理解咯。特別係如果你同聖靈好 friend 啊，即係好可以同上帝 interact 嘅話，咁呢個係好適合你，就係創造一個時間，唔係要有 input on
聖經知識，而係單純為咗同天父嘅關係。聖靈喺嗰度會做好多嘢嘅，佢可以帶領你去睇一套戲啦。例如我唔知最近 Chosen 即係 The Chosen hit 咗幾年㗎啦已經。我有陣時睇佢我都覺得有好多經歷㗎，有好多眼淚啊，有好多 release 啊。又或者佢可能真係會帶你睇某一段經文嘅，睇某一個人嘅故事嘅。例如其中一個我自己靜下落嚟，上帝帶領我去睇有關父嘅一個經文咧，就係係創世記啊，即係好似同爸爸呢個形象冇關係，但係對當時嘅我嚟講，我呼創世記，我見到有一啲令我好驚歎嘅嘢，而讓我覺得重新連結我同父嘅關係咯。咁我哋有啲 conversation 啦，咁樣係咯，又或者係佢可能就係會讓你諗起一啲嘢，就算你喊下都好啊，靜下落嚟，即係就咁坐喺度感受佢同在都好。其實全部呢啲都係講緊 reconnect 緊同天父嘅關係 ，release 醫治同埋使嗰個破損咗嗰個半圓有一個復原咯。所以講到尾就係尋找佢嘅人就會尋找得到啦。讓我尋找父，我就會尋找得到咯。呢句説話咧，好容易會被用嚟 accuse 人，就係你唔尋找係因為你揾唔到，係因為你唔尋找。但係正如我成個 podcast，我花咗好大篇幅係去講，其實地上嘅父嘅形象係好破碎，有好多人佢唔係唔想揾啊，而係根本唔知點揾，或者根本已經裡面嗰個對爸爸呢個形象係已經係一係佢 lock 死咗，佢係唔會，佢已經冇覺得需要更多嘅啟示，你需要認識上帝係父嘅呢個形象更多。一係就佢破碎到一個地步，其實佢完全唔想接觸。其實兩者都係破損嚟㗎。但係所以我今日係真係好想講，爸爸係天父係好嘅，天父係你諗唔到嘅咁好，而連結佢同佢建立關係，建立一個健康嘅關係，係會使我哋係諗唔到地咁更新嘅，諗唔到地咁完整嘅。係啊，好多我哋覺得我哋生命裡面有嘅問題，自我形象又好啦，未來唔知點算又好啦，唔知自己係邊個又好啦，同人哋關係好破碎又好啦，甚至去到你拍拖、結婚等類嘅問題都好，我覺得即係爸爸呢一個角色同埋佢帶嚟嘅嗰個 power 係可以幫我哋，係我哋生命嘅必須咯。其實係我哋嘅生命嘅水啊，係水分嚟嘅，係我哋生命必須要嘅水分嚟嘅。所以冇辦法分享到一啲好公式化嘅嘢話俾大家聽。嗱，你睇呢本書咧，你咧每日咁樣敬拜咧，你就一定會經歷到神。唔係㗎，因為呢個係講緊兩情相悅啊，係有啲似拍拖咁咯。所以就係今日就嚟到呢度啦。我祝福聽嘅每一個朋友，若你經歷過父嘅，願你經歷佢更多，因為佢係豐富。若你冇經歷過父嘅，我願你經歷佢，因為佢好值得你經歷。若果你因為一唔同種類嘅原因，你經歷唔到父嘅，主要我祝福呢一啲嘅人，你去粉碎佢裡面嗰個阻礙佢親近你嘅嘢，恐懼又好，錯誤嘅認識又好，傷害又好，乜嘢都好，主要你你 break 呢啲嘢，然後將你自己，亦就係呢個世界最好嘅寶物，你去同我哋分享。若果你係好憎上帝嘅，好憎父神啦，唔好憎上帝，因為啲原因你係好憎佢呢一個 character 嘅。我禱告
願聖靈能夠為你嘅傷帶嚟一啲嘅醫治同埋釋放咯。係啊，最後好想祝福大家。如果耶穌話我們在天上嘅父，願人都尊你嘅名為聖，喺我哋尊父為父之前，願我哋經歷父，願我哋與父同在，願我哋揀選父與同父揀選咗我哋一樣。今日我哋嘅 podcast 去到呢一度，我哋下一次再見。下一次我哋會分享上帝嘅另一個角色。再見。